Hello，大家好，又係我 Miss Law。我唔講任何嘢之前呢，我想 share 一啲圖片，有啲相片啦，唔好講圖片，相片同大家睇一睇，睇下大家估唔估到發生咩事，好嘛？OK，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呢？啊，不如大家睇咗先啦，然後呢，同大家講呢度喺邊度，同埋發生咩事，好嘛？咁你見到好多人啦，咁你應該你都估到發生咩事噶啦，係啦，大家唔知真係估唔估到發生咩事咧？咁樣啦，點樣啦？估到又好，估唔到都好啦。我好希望咧，響用呢個平台上面同大家分享下。今日咧就好榮幸啦，我被邀請咧去參加澳洲墨爾本 Melbourne 呢一個地方 official opening。咁樣咧就成為一位VIP 嘅嘉賓啦，咁就參加佢哋呢一個嘅官方開幕禮嘅。咁開幕開啲咩幕咧？開幕咩幕咧？就係 Korean Town。咁點解 Korean Town 同我哋講教育有咩即係關聯啊？Miss Law，同我哋中文廣東話又好有咩關聯啊？OK。有少少關聯啦。點解咁講呢？第一，點解我會被邀請呢？最主要係我個嘅工作啦。咁而我個工作係關於語言噶嘛，咁然後亦都係教育嘅。咁所以嗯，韓國嗰個嘅領事館就特別邀請啦，邀請我同埋我嘅校長啦，亦都特別邀請我學校一班學生去表演頭先啱啱你睇到嘅嗰啲即係相入邊啦，佢哋嘅呢一個韓國佢哋嘅傳統嗰個鼓啊，打鼓嗰個表演啦。咁今日真係好開心㗎，見到一班人聚埋一齊去慶祝呢一個咁有意義嘅事啦。咁從呢一件事呢，我想帶入去讀書嗰度。咁點解我咁講呢？嗯，唔知大家知唔知，真係如果你係喺呢一個 Victoria 入邊讀 VCE 嘅話呢，如果你係修讀 VCE 語言 language 嘅話，你係會有加分嘅，而加 10% 嘅。咁所以我時都同啲人講，我話如果你個仔女係對語言或者某一種語言係有興趣，真係不妨放膽鼓勵佢哋去讀，去學嗰種語言之外，兼且如果有機會嘅話，一路讀到上去 VCE 呢 you never know，可能佢哋攞到好高分而變成一個 10% 嘅話，加分加落去 ATA 真係幾好嘅一回事嚟嘅喎。咁所以呢，我就想利用呢一個嘅機會，就係呢一個嘅 Korean Time 嘅開幕啦。我想同大家分享就係話，語言一定要去讀嘅，因為咧真係唔知道將來呢個世界會變成點，或者有可能你哋自己嘅仔女可能會用本身佢哋學到嘅語言，除咗譬如話佢本身想要讀嘅一啲嘅科目，譬如 science 又好啊，或者係 art 嗰方面嘅又好啊，邊一類型嘅課程都好，但係我覺得識多一種語言咧係又即係。即係可以攞到嗰個 advantage 咯，嗰個點係會攞到喺嗰度咯。同埋好多時可能會即係可以開展到開闢好多唔同嘅就業機會俾自己仔女去做咯。咁所以我就鼓勵大家，無論話係英文、數。
science 或者其他乜嘢嘅科目都好，一定要話梗係即係俾心機讀啦，啲自己仔女係咪？俾心機讀之餘，如果真係自己仔女係對某一種語言係有興趣嘅，不妨真係啊，放膽去鼓勵自己仔女去報讀。真係唔知道嘅，因為如果萬一真係讀 physics 讀得好嘅，成績好嘅，真係加分加上去 A 塔，真係有着數，係咪先呢樣嘢？咁同埋我好希望大家就係要記住，讀一種語言呢，唔唔難噶，但係只不過如果係有心咧，係有興趣有心去學嘅話咧，唔係難嘅一回事，好容易就會讀得好添嘅會。咁所以咧，我鼓勵大家，如果有機會嘅，知道自己仔女咧有興趣讀語言嘅，不妨真係栽培佢哋喺嗰方面都唔出奇噶。咁所以咧，如果讀書又讀書好啊，又識音樂嘅話，或者運動又好啊，語言又好嘅，我真係哇，人點講？人才中嘅人才咯吓。咁同大家分享呢件事啦。如果真係 in case 大家響某其他嗱，just in case 啊，我唔係話真係會發生啦。但係如果大家真係響其他嘅電視台上面啊見到我嘅話咧，亦都唔好話咁咁 surprise 咯，因為有陣時真係我參加啲 function 嘅話，都會有啲人會訪問都唔奇嘅，或者唔訪問都好啦。可能佢哋都會即係拍攝當中，我都會即係影到咁樣咯。咁所以係啊，今日好開心，真係被邀請啦，同埋亦都我代表我學校亦都好開心，話真係有呢個機會同唔同國，即係唔同界別嘅人或者唔同嘅住喺 Melbourne 嘅人去分享呢件咁開心嘅事啦，亦都鼓勵大家如果啲仔女自己有興趣係去讀語言呢件事嘅話咧，真係唔好阻止佢，真係俾佢去放膽去試，真係嘅。因為點解我咁講咧？如果大家真係知道我嗰間學校嘅話咧，你會發現到咧，有某幾種咧嘅語言咧係特別吸引好多唔同，即係本身唔係嗰個語言嗰個文化背景嘅學生嚟讀㗎。咁所以咧，就係喺呢啲咁嘅情況之下咧，我發現原來語言係冇界線嘅，真係冇個線就係哦，你唔係嗰個國家人，你就唔可以去學嗰個語言，唔係咯。咁所以我覺得語言需要時間去學去練啊，係咪啊？去真係去熟嗰個，即係能夠可以真係好 fluent 地咁樣去到流暢地去用嗰個語言去溝通啊，或者用嗰種語言咧去做發展一個嘅事業啊，係咪？咁但係亦都唔排除嘅就係話，有啲學生淨係中意去有興趣學嘅啫，但唔一定話係即係一定要眼光望住個將來話會唔會賺錢賺得多咧？我就覺得有陣時我哋身為家長或者身為做教育嘅人士咧，我哋唔需要咁樣諗咯，反而就係話當個學生或者自己嘅仔女有興趣嘅話，不妨有時間、有精神、有金錢嘅話，真係不妨鼓勵佢哋，栽培佢哋咯。因為有陣時真係當你自己仔女得到自己嗰個信任、鼓勵嗰陣時候咧，可能真係會非常之成功地去做到嗰件事噶，好嘛？OK，就係咁簡單，想同大家分享下今日嘅開心嘅事，咁同埋咧，鼓勵大家，如果自己仔女有興趣讀語言嘅，唔介意噶，嚟我間學校又得，或者你響或者有啲家長有啲響語言上嘅問題，學習語言啦，或者揀科嘅問題，想問我嘅，不妨私底下嚟搵我，都唔介意噶。OK，好，呢條片就係咁簡單，希望咧遲啲咧就可以咧出多幾條片，係關於教育上嘅嘢，好嘛？OK，好，希望大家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啦。OK，下次再見，拜拜。